做咗屋企嘅訂製嘅櫃仔，包括咧可以睇到少少嘅跨海大橋。呢個單位係位於我哋嘅山中間，亦都可以同銀行去上會嘅喎嚇。咁我而家呢個景色靚唔靚啊？望個山景，望個跨海大橋，望成個左邊嘅綠油油嘅呢一片，又係比較高嘅樓層，又可以睇到南邊嘅海，甚至咧落去咧都係睇到綠油油嘅呢一片喎。喺主人房嘅呢個位置上邊，嗱，你睇下我手機入邊幾正啊！望出去，哇！大家好，我係實領銀廳經紀人 Helen， 係啦，又嚟到第5期嘅單位維港灣。今日分享咧最常見嘅101平方嘅高層東南睇海，喺屋企入邊咧就可以望到我哋呢一邊無邊際嘅海，同埋咧我哋嘅山景啦、維港半島啦，甚至咧呢個單位後期去翻6期嘅商業街，非常之近喎嚇。業主咧做咗屋企嘅訂製嘅櫃仔，包括咧可以睇到少少嘅跨海大橋。呢個單位係位於我哋嘅山中間，亦都可以同銀行去上會嘅喎嚇。咁我而家企緊嘅呢個位置咧，嗱，睇下呢部車就係可以直接達深圳嘅蓮塘或者盧關口，70分鐘25蚊，直達咧上高速，非常之方便。早上5點50分到晚上7點鐘都有車返到深圳嗰邊，亦有免費嘅穿梭樓巴，可以穿梭成個十里銀灘去周邊去兜一兜、行一行。呢個交通之外，我哋自己嘅小區配套咧都係非常之便利嘅嚇。屋企門口嘅生活超市、攞快遞嘅地方、揼骨寵物醫院，又或者飲咖啡茶餐廳飲食呢啲全部都有。前方就係我哋港人朋友最中意嘅維港沙灘，每日都可以落去游水嘅喎。OK， 事不宜遲，嗱嗱聲睇下呢個單位，大家中唔中意啊？哇！呢個景色靚唔靚啊？望個山景，望個跨海大橋，望成個左邊嘅綠油油嘅呢一片，又係比較高嘅樓層，又可以睇到南邊嘅海，甚至咧落去咧都係睇到綠油油嘅呢一片喎嚇。101平方，3房2廳2個洗手間嘅單位。呢一個單位佢最大嘅亮點就係6米6長嘅呢個大陽台。哇！每日喺呢度飲翻杯咖啡，睇下個天空，哇！思考下人生係咪好正咧？觀眾朋友，呢一套房咧，業主係一手業主嚟㗎，咁佢而家咧係打骨折賣咯喎。呢一套房佢係有做部分嘅訂製嘅櫃仔，而且呢一套房佢嘅家私家電咧都係 keep 得非常之好嘅。咁咧，我哋由門口開始同大家介紹翻呢個單位先。首先佢係碧桂園嘅裝修啦，咁亦都係咧個門係冇另外去改㗎，智能密碼鎖呢一啲全部係有晒。而家都係唔中意攞鎖匙出街㗎啦。呢一邊咧，佢買咗簡單嘅係櫃，咁示範俾大家睇嚇，斜斜地嘅呢啲櫃仔，如果唔係我哋可以做翻個訂製櫃仔，都係 OK 嘅。睇下個廚房，廚房望出去係東向。睇個山景，綠油油一片，非常之正。但係咧，佢冇做紗窗網嚇。雙星盤，誒呢個戶型，哦唔係，佢係呢個位置做咗嗰個加咗個板啊。原本呢邊係放一個雪櫃嘅空間，我哋拆嘅話咧都係非常之方便拆嘅嚇。煮食爐、抽油煙機、上下嘅櫃仔全部有晒。佢嘅呢個天然氣表咧，我睇下先。我睇唔係好清楚，好似冇用過。如果有用過，都係用翻幾方呢一隻燃氣嘅嚇。OK， 我哋行出嚟睇一睇。地板咧係冇做美縫，呢一個係6人位嘅餐台，佢可以4方，亦都可以打開嚟用下嚇。咁電視櫃呢一啲全部我哋都係送俾新嘅業主。呢個梳化好清新啊！真皮梳化呢一些咧，你買翻嚟都唔平噶，同我哋平時睇嗰啲科技布係唔一樣噶嚇。OK， 我哋睇下呢一啲
都係好新嘅喎，keep 得好唔錯喎嚇。咁包括咧，我哋啲窗簾燈佢都係換過嘅喎。咁我哋睇一睇內容先啦。嚟，咁啱頭先有個鄰居過嚟睇房，佢話咧呢度房好靚啊嚇。啊唔緊要，啊繼續翻我哋呢一邊嘅嗱，公共嘅洗手間啦，佢個趟門係做得好好。呢一邊嘅長度佢係足足咧有成3米長嘅嚇。推拉趟門嚇，坐廁啦，洗手台嘅名櫃，上方嘅鋁扣板全部係做好晒。嚟睇一睇第一個房間。間房佢係雜物房，所以佢買咗簡單嘅1.3米嘅床。你望一望，唔使多介紹嘅呢一啲單位，一望個山景就已經覺得好舒服。我哋再睇一睇對面嘅房間先，佢擺住1.8米嘅床，訂製嘅衣櫃做到頂，美的格力牌子嘅空調，同埋咧個燈咧係有晒嘅嚇。咁我哋再翻我哋嘅主人房睇翻下先，你快啲嚟睇啊！似唔似一幅畫？喺主人房嘅呢個位置上邊，嗱，你睇下我手機入邊幾正啊！望出去，哇！如果我退休咧喺呢一度住，我覺得都係一件非常之幸福嘅事情。不過我諗我都唔好咁快退休啊！嗱，1.8米嘅床啦。訂製嘅衣櫃啦，我覺得呢個衣櫃會有少少特別喎。啊，佢咁樣嘅設計係比較少嘅。佢呢個床頭櫃咧，其實可以唔要㗎。如果唔係下方啲櫃仔用唔到嚇。呢度咧佢係擺咗透明嘅玻璃啊。呢度我哋望一望啊，有少少衣服我哋就唔打開嚟睇啦。啊，姓劉㗎，有冇劉氏家族喺度啊？OK，睇一睇呢一個方向先。門嘅後方仲有一個衣櫃，收納空間絕對足夠用。睇下個洗手間，做翻個趟門啦，已經就好完美㗎啦。成個洗手間好乾淨啊，好似冇住過咁樣嘅呢一個洗手間。咁呢間屋冇咩好挑剔嘅喎，唯一如果有挑剔嘅地方，個房間都做咗個衣櫃啦，點解呢個位置唔整翻個餐邊櫃或者鞋櫃咧？如果有嘅話咧，就非常之完美嚇。呢個電視係創維65寸嘅嚇，係咪叫創維啊？係。OK， 嚟睇下個陽台，封窗咧2萬蚊左右已經封到一個非常之靚嘅窗嘅。咁可能我而家咁睇咧，有啲人話 Helen 睇到嗰啲鐵皮屋喎，呢個係臨時工人搭建嘅鐵皮屋嚟嘅，後期都會拆開嘅。同埋呢個位置大家唔使擔心會起樓，因為呢度咧佢係學校用地嚇。咁遠處嘅呢個方向，呢度係商場嚟嘅。後期我哋去商場就非常之方便。而家發展商係招緊商㗎啦嚇。下方睇一睇，嗱呢個咧係我哋嘅。睇到未啊？啲綠化做得好好啊！OK， 睇下個朝向先。好多人都要介意個朝向㗎。嗱，正中東南方向，買房就買東南就一定唔會錯嘅啦。呢一隻戶型咧又係樹廳嘅設計，係屬於一種動靜分離嘅戶型啦。最靚就係呢個大陽台㗎啦。好，總結翻呢一套房。業主一手業主紅本買翻嚟，當時買個價錢係120萬，加埋嗰啲契稅啲啲得得加埋埋嘅話咧，接近130萬嘅成本，唔使講啦嚇。以前係買高或者買平都係佢嘅事情，而家個業主放價係63.8萬就 OK 擁有呢個單位，我哋可以同銀行去按揭嘅。咁呢個單位咧，我個人感覺上咧係偏高嘅，唔緊要。啱傾，揾 Helen 幫你劈幾刀都 OK 嚇，因為呢套房咧業主係叫我過嚟特登影翻個視頻嘅嚇。咁當然啦，業主我哋有接手放盤、賣盤同埋租盤嘅，咁唔單止呢啲，全部都有做晒。咁大家覺得呢個單位如何？可以喺評論區留言講翻個缺點。缺點咧就係要。唔係屬於前排嘅單位啦，價格偏貴啦，入門口係冇訂製嘅鞋櫃嘅，同埋個樓層咧都算係比較高啊。中意高樓層咧，呢個單位肯定冇錯。
講翻個優點，唔使睇啦。呢個優點，呢個景色係咪？呢個朝向嚇，OK。好啦，除咗呢個單位之外，仲有啲60零萬靠前方少少嘅單位，樓層冇咁高，感興趣私信 Helen， 同 Helen 睇房唔需要壓力。買房咧而家有送智能嘅密碼鎖，或者送清潔一次，亦或者咧免費接送車嘅嚇，過嚟睇房咧完全就唔需要壓力嘅咯喎。OK，而家咧維港半島新出咗一套88萬，可以買到一個139平方嘅4房單位。感興趣私信 Helen 啦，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不要假設我知道，一切也都是為我而做。為何這麼偉大，如此感覺不到？不說一句的愛有多好，只有一次記得實在接觸到。騎着單車的我倆，懷緊貼背的擁抱，難離難捨，想抱緊些。茫茫人生好像荒野，如孩兒能伏於爸爸的肩膊，誰要下車？難離難捨，總有一些常情如此不可推卸。任世間再冷酷，想起這單車，還有幸。